到呢個終點。但係咧見到咧呢度咁多人，好開心啦！咁多人支持呢個即係唔好浪費食物啊！呢樣嘢咧好重要嘅。咁咧因為好多人都係即係叫咗好多嘢食啊，跟住又浪費晒，跟住又冇再去食晒啲嘢啊咁樣，成日都係咁嘅。咁但係有好多地方嘅人咧，其實咧係想食都冇得食，甚至乎咧係會餓死。咁希望咧大家真係珍惜你哋嘅食物啊！我哋叫 Red Moon 啊，咁不如介紹下我哋隊 band 嘅成員先啦。喂 ，Hello， 我叫阿康，我係吉他手，你哋好。俾啲掌聲好嘛 ？Hello， 你講下嘢啊！大家好，我係低音吉他手阿康。係啦，咁咧最左手邊嘅冇咪啊佢係阿偉，鼓手阿偉。大家好，我係主音馬仔。好，第一首歌《老人精》。年齡留低了感動，留低了傷痛，去逼我成熟。平凡人當你長大，蒼老心態已不會愉快。常常講人撞板後成熟，仍然錯，仍然錯，仍然錯。時辰的秘方令我可淡忘，人成長學會善忘。歲月流走了激動，帶走了冰凍，去使我麻木。平凡人當你失望，不再寂寞，你不再愉快。常常講人撞板後成熟，仍然錯，仍然錯，仍然錯。時辰的秘方令我即希望，人成長學會收藏。偶爾回想到當日3歲的結巴，笑得最誠實。這世界充滿選擇，縱使有些困惑，去把你釋放。常講人撞板後成熟，仍然錯，仍然錯，仍然錯。時辰的秘方越過了沙漠，往事地笑像最初。如曇花霎眼凋謝成熟，流逝的仍有真正活過。時辰的秘方令我可綻放，人成長學會釋放。年齡留低了感動，留低了傷痛，去使我成熟。平凡人當你長大，不老心態，這刻最愉快。
其實咧，人生咧好多嘢都係需要你去珍惜嘅。咁啊，除咗食物之外咧，譬如時間啦，因為真係時間好快過啊。如果唔係咧，即係希望大家唔好好似頭先嗰首歌咁樣叫老人精喎。咁咧，當你做一樣嘢嗰陣時覺得失望啦，咁你冇晒能量啦，咁嘅時候咧就千祈唔好放棄啦。咁咧向住正面嘅方向去諗咧，就會做到你想做嘅嘢。同埋咧，希望大家珍惜你身邊嘅人啦，珍惜你嘅朋友啊，珍惜你嘅親人啦。咁好多嘅愛嘅喺入邊嘅，千祈唔好忘記太多。好多謝你哋啊！多謝你哋邀請我哋嚟呢度，同埋咧係一日咁有意思嘅嘢啦，我哋可以參與其中，好開心。送俾大家咧，今日最後一首歌啊！呢首歌咧入邊嘅歌詞好緊要嘅，有一句歌詞啊，係台上1分鐘，台下10年功。呢首歌叫打。做影真痛，同我默衝運氣打得中，望係另一把，然面目測幻化出煙花，全仍然到氣勁似有若無，靈魂和軀體的心衝，怕我未怕，對你意志未怕，人人能給功夫變化，勤練
世給火化，體格變得好，無必要瘦身練舞天比高，全面練到理應似有樣貌，明能讓軀體的心中，怕我未怕，對你意志未怕，人人能給功夫變化，不要兩公打，只得出眾，直拳快過北風，快狠進我打。成功體諒幾多苦樂師傅話，都兩一場過，成功背後付出幾多力鍛鍊好，堅定意志力不打，一招一分鐘好，呢邊嘅觀眾可以跟住我嗌啊嘛，聽住啊，嚟啊！爆晒添，大聲啲！好啦，我切開你一半啊，呢邊跟我啦喎，哈，跟住我，哈，係，喂，輸曬啦，大聲啲啊！冇辦法，我勁得滯，大聲啲！咁人多啫，唔係佢哋大聲啲㗎，哈，哈，keep 住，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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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變我風波，只得出眾，直拳快過北風，快狠進我打。功夫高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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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打要打得好，南拳我最精通，快狠進我打。一身輕功便可殺敵破風。多謝，希望下次再見到你哋啊！記得我哋叫 Random， 拜拜。我哋咁熱烈嘅演唱真係多謝晒 Red， 我哋再一次俾熱烈嘅掌聲俾 Red Moon 好唔好啊？如果中意佢哋嘅，記得去佢哋嘅 Facebook 度 like 佢哋啊！有㗎嘛係嘛？你哋叫咩名啊 Facebook？ 係，我叫阿偉。 Facebook 叫咩名啊？ Facebook 啊，唔記得添 ，Rednoon 咯，REDNOON，就上網中意揾下就揾下啦。好啦，記得 add 我做 friend 啊！